從前有隻小小嘅綿羊，單眼皮、圓頭鼻、方腮骨。包整容大汁 ，Bonnie 話：阿媽認得我。哦，我都有睇過啲相，係啊係我嚟㗎。我諗嗰陣時候12、13歲到啦。隨住歲月，雙眼皮、間尺鼻、尖下巴，直頭兩個人話。咁我靚咗隨住咗俾人講嘅，我靚咗隨住咗俾人講嘅，我靚咗隨住咗俾人講嘅。好細個嘅時候因為肥，細個嘅時候係好內傷咯，跟住慢慢瘦咗，塊面冇咁腫嘅時候，咁樣咯。就開始現翻個雙眼皮出嚟啦。最近食住緋聞條水，再出傳攞死針。尋日就有讀者帶我哋求個真啊！名梁淑文，你係咪整過容啊？我梗係冇啦，嗰陣時候細個咩都唔識，又唔識化妝，好多嘢唔同咗，所以而家靚咗咯。不過就話唔肯定呢張係咪自己喎？唔通靚到連自己都認唔到？咁媽咪會唔會見到你靚咗咁多都唔認得啊？點會啊？梗係唔會啦。阿柴，如果唔係，媽媽可能驚嚇，點解會多咗個女？